我係全燈師傅，我係 Ivy 羅秀慧，我係 Selina 杜嘉，我係 Emily 梁麗蓉，仲有好多位主持人同埋嘉賓為你分享大國福行中心嘅院士工作同埋其他關懷服務。每個善念都能夠燃亮自己同埋身邊人嘅心田。一齊邀請大家收聽呢個節目，傳揚無界限嘅真愛。大家好，師傅好，係鄧師傅你好。嗱，呢兩位話好嘅朋友呢，我要真係介紹一下。有一位呢，就依家定居喺溫哥華嘅杜嘉啦，或者係 Selina， 係啊。而另一位呢，就係Ivy 羅秀慧啦。係嗱，今日呢，我好慎重又好開心呢，可以請到佢哋兩位過嚟嘅。但係我係邊個呢？我係全燈。全燈師傅好，全燈師傅好，好客氣。嗱，喺呢度呢，我哋做呢個節目叫做愛得出色，好特別嘅名嚟嘅。愛得出色就係喺我哋關懷人哋或者關懷自己嘅時候要做得出色喎。即係話個方法啊，甚至係用嘅愛心啊，都要適可而止，適得其所。咁我請咗兩位過嚟，一定有佢值得去分享嘅故事嘅，我哋細心嚟聆聽啦。咁因為兩位嘅故事咧都有佢與別不同嘅地方，我想先從阿 Ivy 嗰度開始先。OK， Ivy 好 prepared 啊Ivy 啊，你點樣認識中心㗎？點樣認識師傅㗎？好感恩我有一啲朋友係帶咗我去生命教育，喺2012年，咁我係嗰陣時先知道有一個大國福行中心，同埋識得咁多位師傅。係有冇一個好特別嘅因緣？你知啦，冇乜事情你唔會去噶嘛，或者即使認識咗，你唔會留好耐嘅。有冇發生咗乜嘢事情令到你會真係逗留，然後認真去學習呢？其實認識咗之後，我就自己上去中心就申請做中心嘅義工，咁就加入咗呢個團隊咧，就令到我即係睇多咗好多嘢，咁就一直由12年就喺中心做義工做到而家。我知道咧，過去我哋未認識你之前，其實屋企都發生咗啲事嘅，尤其是最緊要嘅係親人啦。喺短短幾年之間係逐個咁樣離世，可唔可以形容一下？如果由頭一個開始就係好突然咯，咁同埋即係有幾個都係突然嘅去世啦，即係有車禍啦，有心臟病啦，有個腦生咗個瘤爆開咗，即係覺得好無常啊！即係點解人個生命咁脆弱？咁直到最後到我爸爸過身嗰陣時咧，就佢就有一個過程，即係佢喺醫院都住咗3個星期。咁呢次就反而令到我，因為有過程嘅關係咧，反而令到我個心係最痛咯。即係幾年都我唔可以提起我爸爸往生呢件事，我就會喊得好緊要咯。因為有個過程，如果係突然之間發生嘅，好似我哋過去呢幾個月睇到嘅一啲 case 即係喺路上突然之間一個意外，咁就馬上離開，係咪冇過程反而接受得好啲㗎？冇過程係會有傷痛，但係冇咁多回憶啊，冇中間嗰個你陪佢睇醫生啊，個陪伴嗰段日子係會令你最傷痛咯。咁冇過程就係某程度上我會覺得比較欣慰，即係佢哋某程度上係唔係太痛苦嘅，因為唔使捱咁耐。
但係有呢個過程，你會唔會覺得有多少少安慰啊？因為你可以做到啲嘢俾爸爸，甚至可以同佢講咗啲嘢，唔會話突如其來咧，你係冇機會去講 bye。都係嘅。不過我覺得我做得都係未夠多，未夠好咯。即係如果我早啲接觸到佛教或者認識到中心或者咁多位師傅，我諗我當年會做得好好多。嗱，直接問啦，而家講起爸爸嘅時候咧，你嘅心仲會唔會戚戚然，有少少酸酸傷感啊？話冇就呃你噶啦，一定會有嘅。係。咁點樣轉化過嚟嘅咧？譬如話，會唔會係認識咗師傅，或者係上咗啲課程？可唔可以講得更加明確一啲？係點樣將你咧，直情係令到你走出呢個叫做陰霾？我諗係好多謝好感恩楊師傅啦，即係佢每一次我一情緒唔穩定咧，我就會揾佢傾偈咯。咁佢就會不斷咁提醒我應該如何面對，如何處理。咁同埋每一次師傅嘅講座都某程度上都會提到生與死啦。咁係從中去學習同埋吸收。咁最大嘅幫忙咧，就應該係生命教育咯。因為我參加咗，即係除咗學員之外，我又喺生命教育度做助理啦。咁每一次都有唔同嘅得着，即係令到你點樣去睇死亡，點樣去處理身邊嘅人要往生。嗱，大家聽到咁樣咧，唔好以為好消極喎。乜嘢又死亡啦，又點樣即係處理呢啲親人離世？咁其實從阿 Ivy 嘅面上啊，我依家睇到佢唔係流緊兩行嘅眼淚，而係帶住一個有個信心喺嗰度，甚至有個笑容喺嗰度。咁我相信喺呢個電腦旁邊嘅朋友咧，佢就要再深入啲㗎啦。問阿 Ivy 啦，究竟師傅同你話每一次可以同師傅傾偈，揾佢提示下你，究竟佢同你講咗啲乜嘢？可能我哋嘅朋友都遇到同樣嘅問題嘅喎。我諗最初期嘅接觸就係師傅先會話俾我聽，你唔開心，你往咗生嘅爸爸會更加唔開心。你想佢好，你要開心。咁跟住你接受咗啦，呢一個階段接受咗，跟住佢就會再提示你點樣去令到雙方都更加可以開心啲去面對呢件事咯。咁你係點樣去做到呢一點呢？嗱，明白到如果我哋傷心會連累到佢哋嘅話，我哋梗係唔想啦。但係點樣可以，譬如話你自己會採取咗啲乜嘢行動？我知道你都參加咗中心嘅，譬如話探訪，甚至單一嘅嗰啲活動啦，做統籌又好，做工作人員又好，你係好投入。咁我睇到你最近上過嘅課程啊，我就睇到你寫感想嗰度，我係好感動，聽到大家嘅分享，從佢哋嘅生命中去學習，我係流住眼淚咁樣去發呢個願，就係我以後一定會做更多嘅服務，係咪咁啊？係，冇錯。可唔可以講翻你當時嘅？我諗，因為其實我每一次上完生命教育咧，我真係好感恩。我發覺我原來其實自己係好幸福嘅已經。我每上多一次，我就覺得自己個人生係越嚟越幸福。比起周邊一齊上課嘅學員嘅分享，即係我之前覺得自己嗰啲所謂嘅不快、所謂嘅挫折喺其他人嘅生命裏邊，其實係細到一粒塵咁細咯。即係我應該係好感恩，我活到此一刻，我其實真係冇咩大挫折咯。咁同埋你話點樣走出呢個陰霾呢？就係我覺得你接受咗之後，仲要真係懂得放下，即係要豁咗出去。即係呢件事係發生咗嘅，點樣自己唔好俾同一件事令到自己不斷沉溺喺個傷心入邊，咁係冇意思。即係自己要真係要明咯，真係要踏出呢一步咯。你點樣踏出嗰一步啊？不斷做義工，不
斷參加中心嘅所有活動，咁你就會將你嗰啲負面情緒咧，因為你身邊太多正能量，咁你會吸收咗好多正能量，跟住個人就會覺得係好光明嘅，即係你唔會喺個陰暗面嗰度自己徘徊咯。嗱呢一點非常之重要。我哋睇到 Ivy 咧，其實佢係自己想好先，同埋佢好受教。人哋師傅話你要自己踏出嗰一步，咁佢真係去做到。嗱，我哋電腦旁邊嘅朋友真係要去記住，人哋要拉你，都要你自己願意踏出嗰一步，冇錯，願意行出嚟。冇錯，係都係睇你自己嘅咋。係，我哋好開心啊！Ivy 可以嚟到呢一刻係成長咗，我相信你個屋企人爸爸啊，佢哋睇到你一定為你欣慰咯。多謝鄧師傅。好啦，咁我哋又要轉移呢個焦點咧，去到阿道家啊 Selena 呢度啦。我記得我啱啱認識師傅嘅時候，2008年啊，咁咧嗰一年嘅冬天啊，係一個非常嘅冬天嚟嘅，因為喺溫哥華咧係落咗好大嘅雪，我係要喺嗰啲雪地嗰度啊條路咧開住架車又驚佢滑咗去咁，但係必須要因為阿道家咧係過緊一個好莫名其妙嘅病關。係啊，阿家嗰陣時你係點樣安住你嘅身心啊？其實咧，之前喺05年咧，我都曾經經歷過同樣嘅病，不過嗰陣時咧就冇咁嚴重嘅。咁嗰陣時咧，我就已經係開始一味係念心經。因為從我皈依師傅嘅時候咧，我問師傅我應該做啲乜嘢，師傅就話你睇心經啦，咁你唔好念啊，你要睇啊，要讀啊。其實佢就係想我明白心經講乜嘢，咁所以我每一次過關，就算係我夜晚，因為嗰陣時我先生過咗身冇幾耐啦，我瞓唔着咧，我都係念3遍心經我就瞓覺噶啦，咁係好 work，真係好 work 嘅嚇。咁我就係初嘅時候，我仍然可以念心經。咁但係到我昏迷咗之後咧，再醒翻嗰一刻，醫生都以為我 OK 嘅。咁但係我起身之後，一去完個洗手間翻嚟咧，我又是再出血。咁跟住佢哋又要再輸血，但係佢哋輸嘅血咧就冇我啲血流得，即係我啲血流得快過佢哋輸入去。咁喺嗰個中間嘅時候咧，我嗰個胸口啊，突然之間咧，好似有好多血湧出嚟咁樣啊，好澎湃。咁嗰陣時，因為我又學咗靜坐啦，咁我就觀呼吸。我話俾我自己聽，我都冇嘢好易做得噶啦。咁我急乜咧？我咪觀呼吸咯。咁我就喺個觀呼吸過程咧，可以控制到嗰個血嘅湧現啊，比較平穩咗。咁但係下體咧仍然係不斷咁樣出血咯，咁啊越嚟越弱。咁跟住我個仔見我咁樣咧，就要求要轉院，同埋咧就係話俾我聽，佢話媽咪啊，師傅翻緊嚟噶啦，師傅喺香港翻緊嚟噶。我一聽見師傅話翻緊嚟咧，我好似打咗支針咁，因為師傅係點講咧？我同師傅個緣真係講緊係楊師傅。楊師傅係好奇怪，師傅死咗咁耐，我未喊過，係今日。我唔知點樣感恩，但係佢俾我嘢真係好多嘅。佢唔講嘢咧，我個力量就喺度。咁所以我一聽見師傅嗰個名，我就已經話俾自己聽，我一定要等師傅翻嚟，我一定要等師傅翻嚟。
但係其實嗰陣時我病到好似隻貓咁，唔喐得㗎啦，我已經隻眼又開唔到。咁啊，卒之咧喺佢哋搞緊手續轉我去另外一個醫院嘅時候咧，師傅返到。我記得咧嗰陣時咧，我係同師傅啱啱先抵埗香港，都係從溫哥華嗰邊翻嚟嘅。咁我哋一抵埗咧就收到消息，阿嘉好危急嚇。咁師傅咧馬上又起程啦，我同跟住師傅。我記得去到醫院嘅時候咧，阿嘉嗰陣時仲可以張開眼睛，然後同師傅講一聲：師傅，我呢次好大鑊。然後冇兩句咧，咁就眯埋眼。然後我哋離開冇一陣咧，佢已經又去一聲係出血，而出血咧係根本揾唔到原因，點解係咁嘅情形？然整個過程試過。我記得係9次嘅一個檢查，都唔知個原因喺邊度。咁所以嗰陣時，師傅嘅呢個嚟到叫你念觀音菩薩，嗰個力量我睇到係好大。係啊，係啊。嗰陣時我喺個心就一路觀住呼吸，一路就其實咧嗰個觀音菩薩已經真係植入咗我個腦啊！同成個身心，因為當我去到另一個醫院啦，我係由Burnaby Hospital 就轉去嗰個叫 Royal Columbia 嘅醫院，嗰間醫院係比較大嘅。去到嗰度嘅時候咧，我入到去嗰個急症室，我聽住佢哋話做使唔使做登記，嗰啲人見到我都話唔使做噶啦。哇！做乜嘢 Burnaby Hospital 抌條絲過嚟嘅？因為我已經係灰色噶啦。咁當佢哋一擁咗我入去嗰個手術室入邊咧，我就其實成個人已經昏迷咗。咁但係好奇怪，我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咧，就係喺個空中嗰度一路飄喎。咁我飄嘅時候咧，就見到嗰間房咩都冇嘅，淨係有幾個電視，但係圓嘅喎。就好多不鏽鋼，咁我就話：點解人哋呢間醫院咁先進嘅，我哋 Burnaby Hospital 咁低 B 嘅？個電視係圓嘅，唔係嗰間房係圓嘅，因為我係可以圓揼揼咁樣，好似喺個飛碟入邊飛。我唔係行嘅，好光猛嘅，好光猛嘅。嗱。阿嘉，你講到呢度咧，其實原來喺病嘅過程，尤其是咁重嘅病人嘅呢個經歷病關嘅過程，我哋生人所謂睇到嘅世界同埋你哋係完全唔同嘅嘢。唔同啊！我記得師傅去到佢未轉院之前嗰間醫院嘅時候咧，佢同師傅講咗一個夢啊，就係你可唔可以形容一下？哦。我嗰時有一晚我喺度發夢，咁我咧就因為我個仔已經係有個女朋友噶啦，咁佢就可能我個心想佢哋結婚啦，或者咁我就見我自己就好攰，咁就去到一間房，嗰間房係好黑嘅，但係嗰棟門咧就係圓拱，即係好似墳墓咁樣嘅，咁我就唔醒啊嗰陣時，咁我就想，哎呀好攰啊，想挨低咁瞓。點知就有人拍門，就係個仔嗌我，佢嗌咗我3聲，我先起身。如果唔係爭啲，我就瞓咗落去咧。我諗我就係咁先啦。咁我開咗門咧，咁我隻腳一踏落去個地下，我就覺得好奇，點解個地下咁嘅石屎咁嘅？咁我醒啦，我死啦！呢度唔知係咪墳墓嚟啊？究竟咁就開咗門，咁咧就同個仔講，我話嗱，如果你哋結婚咧，可以喺呢個後院嗰度咧，我哋可以加長啲，整好一間房咧，你哋就可以喺度住噶啦咁。咁我帶佢出去，點知咧我隔離屋咧有一個好惡嘅人就行嚟啦，你冇喺度整啊！你喺度整咧，我就要你一屍五命噶。咁話我話嚇。一屍五命，我又冇 BB， 點樣一屍五命啊？其實佢就係話你五屍五命啊，因為如果我加埋我仔個女朋友咧，就啱啱5個人。
成家人係啦五個人嚇。咁後來其實呢樣嘢咧，都係師傅就聽見咧就好擔心。好擔心話，如果你真係有咩差池嘅話，係啊可能屋企人都會有事。冇錯。所以我哋喺整個過程咧，其實係睇到師傅係好緊張，同埋會真係睇到好實，好細心，好細心，make sure 你冇事，係因為會牽累到其他嘅人啊。係啊，咁所以呢一個夢咧，已經係一個啟示。咁除咗呢個夢之外咧，都你話去我叫做遊蕩啦，喺呢個病嘅過程，咁你仲話係咪去有 party 啊？我其實咧去喺呢個即係轉咗院之後咧，我發咗好多夢，但其實每一個夢咧我唔差㗎，呢啲夢係冚唪唥開心夢嚟嘅。我入到去之後咧，我曾經發過一個夢咧，就係話我去到2樓3樓有 lift 嘅，但係我唔知係咩嚟嘅。去到嗰個地方咧，係有啲仙女啊，就揸住一支花咁周圍去醫人嘅。咁我又去過一個地方咧，係一張床啦，咁啊好多蒸汽嘅，咁咧又係醫人嘅喎。咁你又排隊咁啊瞓喺度咧，你好舒服。你有做？我有瞓過㗎。咁跟住咧又上過去一啲再高層次嘅地方咧，佢就一張好大嘅床嘅，咁咧就好多人瞓喺度，但係就唔係中國人嚟嘅喎，係好似啲印度人咁樣嘅喎，咁咧個個瞓喺度，一家大細咁連埋你一瞓埋去咧，佢又俾個位你咁樣，個個好開心，其實就冇人係唔開心嘅，大家都好善良嘅。好善良，好友善，唔似第一個夢咁樣好惡咁樣同你講嘢。冇嚇。好似我記得你話有人俾一碗雞湯你。嗰個就唔係有人俾一個雞湯我，係我有一個夢咧，我就係唔知點解自己好為食啊，就去到一個地方，嗰個地方咧後來咧諗下個樣有啲似韓國嘅，即係韓國嗰啲矮屋咧。咁我就肚餓，臨走上去個樓嗰度就想食嘢。咁咧我就話唔知要食碗唔知乜嘢魚唔知乜嘢雞麵定唔知點啦嚇，總之食碗麵。咁啊叫咗噶啦，突然之間諗下，唔係喎，我食齋噶。咁啊平拎不諗住又嗰個地方又走翻落樓下。咁啊好奇怪喎！我見到一個明星，我唔知好唔好講啦嚇。就唔講啦嚇，咁我見到一個明星，佢咧就同埋一大班人又話去食嘢喎，咁我又死啦，我唔肚餓，跟住佢後邊就去食嘢喎，咁佢又係去食嗰啲雜嘅地方，咁跟住我就自己話俾自己聽，因為已經提醒咗自己我係食素，咁我就同觀音菩薩講，我話。觀音菩薩，唔該你救下我啦！唔係咧，我就唔知點噶，我唔可以忍得住噶啦！觀音菩薩，我見到觀音菩薩，咁我相信呢個就係師父提我嘅，因為師父叫我念觀音菩薩，所以咧觀音菩薩就一直喺我個腦海入邊，所以就出咗嚟。你知唔知啊？嗰段時間佢危急到咧，係醫生護士全部都圍住佢，然後。叫啲重要嘅屋企人啦，入去病房就話同佢 say bye 啦，let her go 嚇。師傅咧就以一個master 嘅身份咧都可以入到去，睇到阿嘉咧就話我感覺佢唔喺度噶啦，嚇出咗去。所以佢時時都我哋叫出咗去啦。但係啲護士咧係咁專業咧，可以睇到細息不對咧。就會嗌你翻嚟 Selena come back。係啊，試過2次啦，都係因為咁樣被你叫翻嚟嘅。有一次咧，就有一個男護士叫 Chris 嘅，佢咧就幫我沖涼啊，即係嗰陣時都唔介意啊，男與女對我嚟講冇咩分別啦。沖完涼之後，佢一路同我抹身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覺我隻眼深咗入去，佢就嗌我。但佢嗌我嗰陣時咧，其實我係遊緊街嘅喎，咁我咧就走去
睇下，我話：咦，呢間醫院後邊係咩嚟嘅咧？咁啊去到後邊咧就見到有啲 dorm 喺度啊，有玻璃嘅喎。咁我仲專登咧趌起隻腳，因為我好矮嘅。咁啊趌起隻腳想裝下人哋做乜嘢？喺嗰時我就聽到 Chris 嗌我啦。Selina 胡太，佢哋唔識我係陳太，佢就叫我胡太翻嚟啦，你去邊啊？你做乜嘢啊？佢咁樣嗌我，兩次都係佢嗌我。OK，咁其實仲有其他人嗌你嘅，我唔知啦，暫時未知或者嗰陣時都好深層啊。咁所以喺呢個過程其實仲有一班嘅你話師兄弟啦，聚集喺嗰邊嘅。呢個叫做小教堂，去念觀音菩薩。即係你話喺呢個過程入邊，原來陪伴一個病人啊，係要咁多嘅因緣條件，仲要係你自己嘅嗰個深入你嘅潛意識嘅一個信仰啊，去帶你自己翻嚟，你自己平時嘅呢個練習啦，禪修嗰方面嘅，所以你就可以逃過嗰一劫啊。其實喺康復嘅時間咧，都好艱辛㗎喎。係啊，好。我本來咧初翻屋企咧就好舒服嘅，晚晚都可以瞓。但係突然之間咧，因為本來我個妹就話會陪我嘅，會照顧我，叫我翻屋企唔怕嘅咁樣。咁跟住咧，另外有一位佛友咧，亦都同我講，佢話我嚟煮嘢俾你食咁啊。咁突然之間有一日，我妹話俾我聽，我聽日要翻工啦咁啊。唔知聽日咧定幾時咧 ？anyway， 咁跟住嗰個佛友又話我要走啦，我要翻屋企，因為我唔知佢哋發生咗咩事，但我只係覺得佢哋離棄我，個心好唔舒服。由嗰日嗰分鐘開始，我知道我自己係有 anxiety，有憂鬱，唔開心，唔瞓得。由嗰晚開始，我真係唔瞓得。個人一唔瞓得，你又燥啦。跟住我個口咧，因為我喺醫院嘅時候咧，插住個喉太耐啊，咁變咗咧，我個口咧就係嗰個牙骹咧係歪咗嘅，咁變咗我就係唔開合得，我只係可以醫開少少嘅口，就用一隻茶羹咧，滗嘢入去飲同食，咁你就會覺得自己好凄涼，因為我先生又走咗啦，剩翻兩個仔又好細咯，我知佢哋又唔識照顧我，好擔心咯嗰陣時。係啊，所以呢個過程我哋可以睇到，譬如阿嘉，其實未必真係離棄你嘅，甚至照顧你可能都唔識照顧，好吃力，係啦。咁所以嗰段時間，原來我哋如果要同病人去照顧佢嘅話，要多啲溝通，有啲乜嘢嘅變動，唔好自己自斟浸，係啊，真係唔好，企埋一邊，係啊。咁後來就當然可以去到寶林啦，嗰邊師傅照顧你，雖然都要一啲時間嘅磨合，咁但係好彩阿嘉就夠硬淨，我睇到佢自己嗰個傷口咧係頭先都冇講到，就又經過一次嘅手術啊，將啲腸啊剪啊接啊咁樣，我睇到你嗰個傷口係成尺長，總之俾個佩服你啦。哎呀，唔係啊，其實。我覺得咧，呢一個信仰俾我係一個好大嘅力量，再加埋師傅咧，我唔知點解佢會能夠將一啲嘢咧植入咗喺我個腦入邊。其實真係師傅冇同我講好多嘢嘅，喺一個佛理上冇講好多嘢，佢淨係叫我睇心經。跟住我病嘅時候咧，佢就召集嗰啲師兄弟咧幫我念觀音菩薩。咁啊，到我入寶林，真係好初嘅時候，其實一入去我好驚訝嘅。佢搞到我間房咧，好似酒店咁個房間咁樣，好似個套房咁樣，即係變咗咧，你就會好舒服咯。咁雖然自己戰戰兢兢，因為我未喺佛堂住過，我心諗死啦，咁多師傅有咩規矩㗎？因為我係不守規矩嘅人，但係好彩咧，所有嘅師傅都好慈悲啦。咁有一個師傅就係譚師傅啦，就專門做服侍我啦，真係慘啊！佢陰公，一日煮8-9餐，跟住仲要同我洗腳、浸腳。
咁樣又安慰下我，咁其他師傅得閒又入嚟同我傾下偈。楊師傅出完門咧，第一時間入嚟見我，我就最興奮嘅，梗係攬實師傅。所以點解嗰時我好開心？雖然話初初嘅時候驚，但係整下即係完全係融入其中。融入唔止。我覺得我人生入邊咧最舒服就係喺寶林住嗰3-4個月。喺我人生入邊真嘅，到而家都係。咁咧，如果係講緊忠告嘅話咧，你俾病人嘅忠告係乜嘢咧？我其實覺得病人咧應該係放鬆少少。你其實自己有咩唔舒服咧，你都要講出嚟。如果係家人或者係照顧嗰個人咧，就真係唔好絲絲細語，亦都係有乜嘢大家攤出嚟講，其實真係最好。好啊，非常好。咁其實咧，真係要同阿嘉講翻佢嘅病嘅過程啊，嗰種你話嗰種夢又好，嗰種經歷啊，其實係一拍布咁長。有機會真係阿嘉，不如你寫少少你自己個病關嘅一啲嘢出嚟俾大家睇，冇嘥咗佢啊嘛。我有諗過，不過我要組織一下，因為個前後係唔同。我覺得真係我呢個病咧，我覺得我病嘅過程咧好靚啊，好靚。好，咁我哋真係要等下阿嘉，你可以組織一下。咁啊，Ivy 咧，你自己本身你真係其實好多人都會經歷過嘅，就係屋企人嘅離世啦，突然之間嘅發生，你要俾佢哋或者一個乜嘢嘅提示咯。趁有時間盡量多啲陪屋企人，唔好到屋企人往生咗先後悔。好啊，咁我哋電腦旁邊嘅朋友真係記住呢一樣嘢。係嚇，咁呢個愛得出色呢一次嘅環節咧，我哋嚟到呢度，好感恩阿嘉，感恩 Ivy，感恩鄧師傅，多謝鄧師傅俾我呢個機會，多謝你，拜拜，拜拜。